各位 T 村觀眾你好，美麗嘅嚟到香港會議展覽中心現場啦。今日係香港美食博覽2022最後一日啦，而家人流啦，仍然係人山人海，再嚟睇下。係味道嗰個攤位都係好多人排滿咗好多人啦。而家好多攤位都人山人海啦，睇。今日雖然早，但係而家仍然係人山人海啦，不少人趁最後一日最後衝刺啦。咁而家美娜帶大家去各場館睇睇啦，唔該。睇都唔睇啊！直播緊都。芝麻手揸住啊，因為都。你隔離啊！隨時幫咪啊！喂，啲人話咧影佢要肖像權，其實係冇肖像權嘅。我影到你都告唔到我，因為香港係冇肖像權嘅。我同大家行下啦。仍然人山人海，人流都不斷有人流入緊嚟啦。即係最後一日啦。辣合味道福袋係受歡迎啦，價錢已經一減再減咁啦。我睇到人山人海啦，最後一日都趁住最後幾個鐘，最後衝刺啦！而家仲有大概4個鐘好就今日嘅美食博覽閉幕啦，今屆美食博覽閉幕啦。哇，係咪茶記套裝最受歡迎嘅生口面啊？係啊，呢度茶記套裝咧非常之抵買㗎。而家做緊嘅係60蚊6包麵啊，60蚊6包麵。呢度會有6款選擇俾你嘅，每款咧就10蚊一包咁平均。咁呢度咧亦都另外會再送多4包麵俾你嘅。呢度係4包嘅2包上海麵，1包嘅蛋炒麵同埋1包嘅金麵送俾你嘅，非常之抵食嘅呢個。如果單買就最受歡迎生口面。係啦，單買嘅最受歡迎嘅係沙爹牛同埋番茄牛肉通粉番茄肉麵。咁咧，我哋嘅優惠咧係唔會單包賣出去嘅。好多客咧一係就買6包唔同嘅款，一係咧就會加10蚊自選買6包相同嘅沙爹牛啊或者番茄牛咁樣咯。即係70蚊就可以自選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你買任何嘢咧，我知啊。哇！牛腩都好受歡迎，見到牛腩都。唔該你哋啊！睇下冇，啲火清晒，啲火都，因為啲火清晒啦。哇！差唔多清晒啲火。個最後衝刺啦！呢其他味嘅一丁一丁啦，有沙爹味，有咖喱味啦，同埋呢個沙爹味啦。你唔好行入嚟啊！嚇，人山人海睇下。
嗱，見到羅拉買鮑魚啊！嗱，見到拉姑買鮑魚啊！特價鮑魚。拉姑你買幾？拉姑你買幾錢？拉姑？拉姑買幾錢喺度？係，拉姑買幾錢喺呢度買波？點知啫？你自己問佢啦。係啊。嗱，見到拉姑啊！哇！打交叉嗰啲賣晒啦，已經係打交叉嗰啲賣晒啦。嗱，見到內鬥啦！哇！你話咁大袋啊，內鬥！豹妹，豹妹着裙好靚女啊！豹妹買鮑魚啊！嗱，呢個車大豹妹啊！係啊，我未逆天，逆天，逆天。逆天，買咗啲乜嘢啊？其實呢個鏡頭可唔可以唔好撚影住我哋咧？係啊，係啊。明知自己人嚟都同我有影。嗱，其實佢唔使咁串嘅，影咗又點咩？正官將會場限定福袋，而家只需要460蚊就可以試睇下王牌產品，對面票價，護眼誠實，皮膚瘦身，正官將福袋滿足晒你健康需要。請勿場內飲食啊！寫到明啦，唔好偷雞，唔好偷雞食嘢啊！好肉酸啊，唔好偷雞食嘢啊！嗱，呢啲就唔守規矩啦，偷雞食嘢。嗱，話明唔好偷雞食嘢啊，又偷雞食嘢，其實真係唔係咁啱啦。嗱，仍然好人唔守規矩偷雞食嘢喺場內，其實真係唔啱嘅。偷雞食嘢。阿同事，我哋個綠豆肉咧係啦。誒，講明人偷雞食嘢，我講邊？講邊？嗱，人哋講到明，但係場內唔好食嘢，你哋中意偷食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唯有同工作人員講啦。哇！最後衝刺有冇地方已經俾人掃到清晒啊！吉魚也，咁即係搬錢走啦。係啊，我老闆好開心啊。好啊。最後衝刺，嗱，最後衝刺仍然係傳統味嘅，最多人買啊！傳統味撈麵。420蚊啊，都係仍當傳統撈麵嘅味嘅。嚇，型仔啲嘢都所剩無幾，得翻個底到底㗎啦。嗱，買到底㗎啦，睇下所剩無幾㗎啦，已經係。哇，買到所剩無幾咯喎！係啊，買晒啦，我落咗袋啦。
哇，都係所剩無幾，啲貨都係。哇！你去廣州所剩無幾，得翻呢排都係。啊！呢度見到嗰啲乳酪都所剩無幾啦，睇得到。嗱，最後掃貨啦，減價減到90蚊啦，仲要買一送一啦。嗱，最後衝刺見到呢度都空晒咁滯啦，好多貨架都即係清貨清到。嗱，啲土就嚟賣晒啦，提子都差唔多賣晒啦。嗱，雖然最後一樣嘢，佢仍然可以煲煲湯俾人聽，聞下個味啊，用香味吸俾人啦。哇，好似幾度？哦，聞你啲味。最後一樣仍然用香味吸引人。嗱，最後衝刺啦！呢啲係，哇幾錢？係最後衝刺啦！最後衝刺啦！大家。但係旺角就一定冇得做買一送一，係啊！最後衝刺啦！試下我哋最後衝刺，最後衝刺，最後4粒鐘，最後衝4粒鐘，最後衝刺啦！1BC22啊，最後衝刺啦！1BC22最後衝刺啦！入西班牙歐洲高質靚肉，最後衝刺。最後衝刺，最後衝刺。咁你今朝點解唔做啊？喂，賣剩呢隊呢啲㗎啦，嗰啲已經賣晒㗎啦。真係淨係搬啲機走㗎喎。最後衝刺，最後衝刺。嗱，加1蚊啦。最後衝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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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後衝刺啦！啱晒靚女飲啦，最後衝刺。嗱，啲糖水啦，買5送2啊！最後衝刺，最後衝刺啦！最後衝刺，最後4個鐘衝刺啦！最後衝刺。雞啲就雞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得等4識咗先。4條叉燒100蚊啦，4條叉燒100蚊啦，最後啦，冇晒啦，4條100啦，雞賣晒啦，雞賣晒。唔該。你要影下上邊嗰度。得，知。唔該姐姐，唔好意思啊。唔該。嗱，最後衝刺得翻呢啲啊，得翻。嗱，最後衝刺啦！最後衝刺啦！最後衝刺啊！最後衝刺9記產品，最後衝刺啦！呢度已經賣晒啦，所以冇得最後衝刺啦。好啦，明白，得翻小食啦。嗱，幫下靚女最後清埋佢啦，都係可以提早翻屋企啦。
先，最後數翻先，冇啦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全部就打個招呼，全部一齊。大哥，你買晒即係呢啲貨買晒啦。係啊，我哋啲貨買晒啦。1、2、3。打俾你哋買。1、2、3，打俾你哋啦。呢檔係全部最平均年齡最年輕同最靚仔嘅女。呢個最靚最後生啦。我都講。3個靚女唔聽，基本上條打招呼啦。Hello，快啲過嚟買啊！我哋收工啦，想收工啊！快過嚟。呢個係提早賣晒，呢個都已經係。係啊，賣晒啦。老細，今日最後一日多單要係咪真係比預期好啊？係啊，而家都仲冇緊貨啊！你見冇緊貨啊！最後超市仲要好啊？貨係啊，啱已經升到，而家即刻裝翻入個凍櫃度。嗱，佢哋都係最後衝刺都仲係冇緊貨啊！係啦，嚟啦！嗱，已經做特價啦，咖喱又喺度啦，呢個係哇！呢咩嚟咁香嘅？呢個係椰子湯，椰子湯嗱，好香椰子味啊！係啊，好香椰子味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好好啊，而家好抵啊！咁受歡迎生果咖喱。而家生果咖喱都多啊，多人食啊！有冇啲咩已經沽清咗啊？而家我哋啲魚翅已經賣淨晒，得翻咁少咋？我哋有4隻味都已經得翻1隻味啦，賣到。會唔會收檔之前賣晒啊？希望啦，多謝你。哇，老細，你哋5蚊嗰啲賣完好成功啊！啊，好受歡迎啊！啊，多謝你啊！我都唔使，我都買咗8蚊啊！係。有咩事咩？今日仲有冇得買啊？賣晒啦，真係好受歡迎。八爪魚咧？都賣晒，八爪魚係200蚊2條都賣晒啊！係啊！哇，犀利犀利！唔該你啊！咁就明年請咗啦。榴蓮菇清晒未啊？榴蓮月餅菇清晒未啊？就嚟沽清㗎啦，我哋加緊油。連榴蓮都沽清啊？係啊，榴蓮沽清啊！唔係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，老細有冇啲已經沽清咗？有冇啲已經係？冇啊，唔該。都仲係補緊貨，唔該晒。阿姐姐有冇啲已經沽清咗？有冇啲貨已經係呢度？有冇啲？我哋呢啲咧就係海蜇嚟㗎，係天婦科，係馬來西亞㗎。我哋牌子係非常之好食㗎嚇。有冇啲已經沽清咗啊？有冇啲已經賣晒啊？呢度有冇啲貨已經沽清咗啊？我哋咧好多嘢都清晒㗎啦，係啦。得翻呢啲啦。係啊，剩翻呢啲㗎啦。得翻呢啲係最後衝刺㗎啦，最後4個鐘衝刺㗎啦。唔該，姐姐，唔好意思啊。嗱，有得講嘅貨品都接近沽清㗎啦。嗱，呢檔咧淨買剩啲午餐外，其餘都沽清晒啦，都剩翻嗰啲凍嘢都差唔多沽清啦，即係賺到笑啦。唔該，姐姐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嗱，最後衝刺啦，啲扒類啊，最後衝刺啦，都沽清啊，差唔多都。快啲！
題啊，你要驚有咩諗？唔該晒，你張單嚟多。咁你幫我嗱，樂平媽媽啲嗰啲貨存貨已經係賣晒啦，今日淨係買券嘅啫。唔該。1蚊條啊，又開啊，新啊！唔該姐姐。又開啦，1蚊條啊！ 1蚊條啊，真係你。香唔香？戴住個口罩都聞到啊！1蚊條啊！你夾到幾多俾幾多就1蚊一條咧。100蚊條啊，係啊，俾邊啊？包嘢。100蚊包嘢啊！呢度包嘢啊，100蚊。哇，差唔多沽清㗎啦喎。係㗎。唔該晒。哇，係。後面78蚊飯2份138。見到啲雞。哦，幾好啊！你見到賣到差唔多7、7、8、8啦。預計收檔之前會全部沽清啊？希望係啦，我未知啊，但隔離都沽清晒咁計咯喎。係啊，都賣得生意都幾好啊，係啊，生意都幾好啊。好，賺到笑啦。冇嘅，我哋努力緊。係啊。嗱，最後衝刺啦！咁就最後衝刺啦！掟盤菜最後衝，特價掟盤菜最後衝刺啦！阿姐姐，最後衝刺有冇啲邊隻？你講嗰隻係咪都仲係好好賣啊？超好賣，冇啦，得台面咁多啦，得翻呢啲啊？係啦，即係最後衝刺啦！最後衝刺，冇就要揾上官網，上我哋官網買，要喺網上揾你哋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因為已經係嗱喺度得翻咁啲啦，即係手快有手慢冇啦，得翻4個鐘嘅啫，手快有手慢冇啦。嗱，好多檔嗰啲沽清咗啲產品都，嗱，大陸睇唔睇罷啦？我睇清心園啊！清心已經收咗啦，因為已經琴日完咗啦。琴日已經有專櫃美食區，琴日已經完咗啦。茶展同商貿區完咗啦。有事發生，有個伯伯跌親。叫咗聖裝未啊？使唔使叫聖裝啊？應該唔使，我唔知㗎，你要自己問。唔係。伯伯使唔使叫聖裝啊？使唔使幫佢叫聖裝啊？ 1、2、3，整啲。得，叫保安，我叫保安過嚟啊！有個伯伯跌親，我叫保安過嚟幫手啊！有伯伯跌親，叫保安嚟過嚟幫手。聖裝啊！姐姐，裏面有個伯伯跌親啊！有伯伯跌親啊！裏面有個伯伯跌親。係啊，你入去睇先。姐姐，裏面有個伯伯跌親啊！裏面。伯伯叫食蕉都唔關我事㗎喎。咪都要幫手叫咗啦。裏面有個伯伯跌親啊！我帶過去啊，叔叔，我帶過去。呢度。行開咗啦！喂，呢個伯伯跌親啊！頭先呢個跌親，因為佢嗱，我叫食啲睇你啊！頭先佢跌親。阿伯，你係點樣？有冇除傷？冇話得啊嘛？有冇暈啊？有冇剩啊？有冇流血啊？
冇下得啦嘛？睇冇下得啦嘛？呢個如果你咧你出門口揾我哋，我哋去到商站。OK， 你出門口揾我哋，都唔舒服啊？得唔得？你都通知你哋有責任嘅喎。唔係，你真係唔掂嘅。如果真係唔得，要揾唔跟我哋聽啦嚇。真係唔得，你揾盛裝，唔好咁肯定你老人家危險啲啊。OK 啊，爸爸 ，OK。嗱，勸伯伯自己冇事坐就一陣，我都叫伯伯，佢有事啊揾盛裝同埋揾石堅幫手。伯伯你冇事嗎？得啦，咁放心啦。嗱，見到伯伯冇事，放心啦。得啦，伯伯話冇事，唔該晒你哋。係啊。哇，你生意都好好喎，都賣晒喎，仲要補貨喎。拉屎啦，快啲嚟睇埋嚟買啦，冇啦，最後一批啦。都補埋啲箱冇啦。冇啦，我哋最後一批㗎啦。好，呢個800嘅。我叫食區睇佢㗎啦。佢話唔需要就話，但係都同食區同佢講叫伯伯有事揾佢哋。話雖然冇咩事，但係都要揾，都同食區講一講，因為以防伯伯有乜事。個靚仔啲貨好唔好賣㗎嘛都？好賣，我哋差唔多都賣晒啦，我哋啲清酒。即係可以提早收工啦。係啊，可以。嗱，啲土賣，呢度啲土都賣晒啦。有啲土賣咗，已經賣咗冇幾百箱啦。賣咗幾十箱到啦，幾十箱到啦。如果最後幾箱得翻？得翻一箱咋，隨便睇下。唔該晒。諗起都中意，可以一本買。嗱，買佢買到底啦，最後一批㗎啦，到底嗰啲豆腐花嗰啲。嗱，雖然伯伯，我見到頭先見到伯伯，雖然佢話唔使協助，但係都要有個做一個傳媒責任，要揾保安去睇睇佢，盡翻責任。慶幸伯伯冇事，不過石區提醒佢要真係要都有咩事要揾翻佢哋協助，佢哋揾盛裝幫佢啊，佢就需要做話。呢個作為傳媒責任，而唔係就咁直播就咁樣咯，係。仲有琴日有個行家話收5點，其實咧成個美食博覽啦，今日係收6點。第3樓咧而家得翻呢個美意健生活博覽同埋家品博覽咧。我而家行上3樓睇睇啊，即係今日係最後衝刺啦。嗱，見到都1包2包啦，都見到啲人都1袋2袋咁拎走啦嚇，向著會展站方向走啦都。嗱 ，XCB 又同事喺我後邊啦。都好多人啊！嗱，呢個就指定飲食區啦。嗱，講翻啦，香港茶展同埋貿易區咧就星期6已經完咗啦，而專櫃美食區咧就琴日亦都完咗啦。咁就今日係得翻美食博覽同埋家品同埋美意健博覽仲繼續舉行咧。今日係收6點，唔係收5點啊，係收6點啊。而家帶大家入去美意健生活博覽睇睇啦。頭先見到幾個網媒行家嚟送貨啦，不過都係熄咗直播嘅。
因為頭先咧，因為我見有啲貨賣晒，所以我入嚟未開直播之前咧，我已經係買咗2袋出前一丁福袋，兩袋日千福袋啦，合味道福袋同埋呢個出前一丁福袋。而家得翻家品博覽咧，同埋呢個美與健生活博覽咧。各位觀眾留言俾我同我講聽，我知乜而家清楚啊？因為大家聽我咁多次都知清楚啦。俾個 like 我同埋俾個留言我話清楚啦。完咗啦！啲琴日專櫃美食區琴日完咗啦，有啲琴日完咗噶啦。專櫃美食區查證都完咗噶啦，完咗啦，星期六已經。專櫃美食區琴日完。嚟緊咧，緊接就呢個香港通訊博覽，通訊即係電腦節啦。嗱，見到都滿載而歸啦。嗱，最後今次啦，都素食啦。嗱，呢度最後衝刺嚟到泰國青檸啊，泰國芒果啦，最後衝刺啦。哇！見你啲貨賣到底喎，就今日好冇，仲係咪好好生意？已經見幾日都好好生意啊，賣到。差唔多啦。預計咪淨係搬啲設備走定係？梗係唔係啦。唔該晒。許記魚蛋啦。識食堂真係以往都係借啲餐具俾人，等人可以環保啲，即係用完再用啊！餐具呢啲啊，哦，呢可以循環再用嘅。係啊，係啊，用完再用，用完再用㗎。即係好環保。都幾環保㗎，我哋。推廣啲人要環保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佢用啲食物盒用完再用。係啊。一近年見到食肆都可以洗咗再用啊嘛。呢個會啊，呢個佢用完之後咧，佢會洗翻，然之後再攞翻一盒，即係新嘅即係下一餐嗰個飯盒。即係洗乾淨得㗎。係啦，跟住我哋收咗翻嚟之後咧，我哋會再洗、再消毒之後，先至會再重用嘅。唔該晒。係啦。咁咧，話一個麻油雞一個當歸鴨，再要多種乜嘢咧？嗱，最後衝刺啦！係啦，最後衝刺啦！麻油雞當歸鴨冇晒啦，當歸鴨賣晒添啊！嗱，剩翻呢個10幾組呀，係嚟就快啲啦！多謝晒。嗱，都試過啦，佢哋個雞啊同嗰個當歸嘅麵都係好味啊，有少少甜味嘅。係又係老細，今日呢個點啊？今日全部賣清晒啦，幾乎。仲有啲。有啲。係，反應都幾好。賺到笑啦！希望啦。你點數？上眼波啊，特價喎，自助清貨40蚊。嗱，睇下啲打咗交叉啲啊，賣起晒啦，打交叉啲冇咗你真係。唔該，謝謝，唔該意思嚇。我就中意呢個啦，即係。
嗱，呢位俾人要嚟唞嘅啦，因為已經完晒㗎啦。仍然是要闖，似昨日一樣。每句說話就是多麼理想，仍然是愛山象感覺，再度開始當初那樣一起唱，將一切努力與希望全忘掉，全混帳，總跟你路途上向往，無論有幾多荊棘坎坷。嗱，跟住最後一樣人山人海啦，都係佢講晒，唔好偷雞食嘢啦。你飲水唔緊要，但係唔好偷雞食嘢。飲啖水情有可以，但係食嘢就真係唔係咁好啦。最後衝刺啦！30幾蚊喎，你呢個係14基主金。同時間有部機可以幫你 check 下，究竟你做得啱唔啱？呢部機咧係呼氣就可以得㗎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了解多啲生酮飲食咧，同埋我哋香港嘅一個發明家，香港嘅科學家研發咗呢部咧叫氣酮機，咩嚟㗎咧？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任何朋友都有得嚟㗎。係啊，前面有位坐嘅，大家係坐定定。如果一陣間聽完之後有問題嘅話，隨時歡迎你哋舉手發問啦。我哋而家都有活動要開始㗎啦，由呢度坐定定嚇。好，轉頭咧我再觀睇先。嗱，啱啱確定咗啦，係 Now TV 攞到世界盃播映權啦。
你個地板有時都攞出嚟你計分，買唔到佢就買啲生粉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買啲萬不靈生牛先生，全部都係化學劑。你用嗰啲化學劑去散，你散唔到。搞翻超出雲證呢個成分，嗱講緊件事，係老細，呢個生意好唔好到？你哋而家上去啊？你上咗去啦。哦，我先頭我都係先上啦嚇。我唔知啊，行咗呢邊。嗱，可以喺度試啊，其實可以喺度試俾人試一試啦，可以攞俾人試用啦。係啊，我有啲行家都試用咗喎。哦。但係好舒服啊。正啊。嗱，呢啲我食，如果想試，我熄咗直播，唔會開住直播試嘅。好，咁你停一停先啦，唔該晒。